我愛你，我愛你。恒生銀行，恒生銀行，持久。我覺得好女係真嘅，係2026年 Disney Plus，feel 到咬字真係準咗好多喎。呢個就全包俾晒你，之後有呢個西洋占星啦，之後紫微同埋八字都有嘅，一次過唔同嘅範疇，係啦，唔同範疇擺埋一齊，再加埋你 MBTI。喂，話時話你 MBTI 係咩 NG 班房， ？NG 班房陪你亂講。兩位同學，係小學玄學常識問答比賽，哇，好長啊個名。一命二運三風水。第一條，望下呢張圖，究竟你知唔知呢個係12星座嘅邊一個符號呢？摩羯座，咁叫小學咩？摩羯座，雙魚係處女座。點解啊？有冇解釋㗎呢？呢啲其實嗰啲符號係咩？呢個咩文字唔知？星座嘅所有嘢，除咗我知道自己係處女座之外，同埋我知道林家謙首歌之外，搞到佢幾開心。其他我一概不知。特登送分題嚟嘅，諗住。下一條，喺占星學裏面有乜嘢嘅星座咧係確切你嘅出生時間，代表咗內心世界、情緒同埋情感表達嘅方式咧 ？Jenny， 月亮星座。哇，好叻啊！咩係月亮星座啊？我哋出生嘅時候咧叫太陽星座，咩叫我哋出生嘅時候？咁每個人出生時間都唔一樣㗎。係，所以你嘅太陽星座同我嘅太陽星座就會唔一樣咯。即係啱啱你講處女座嗰個就係你太陽星座落喺嘅地方，即係你出生嘅時候你落喺咗太陽星座就係處女座。其實太陽星座咧就係我哋最本命講嗰個啦，但係個時間真係嗰個時間出世咧就其實計月亮嘅。啊，係啦，仲有啲咩上升啊、下降啊、係天王嗰啲就之後再講。死啦死啦！我係咪依家要走啊？點解一句都聽唔明嘅？請講出天干地支嘅天干。天干係咪即係 Start with 甲，甲乙丙啊？係咯係咯。繼續啊！甲乙丙丁戊，咩丙？一個甲乙丙丁戊己壬戌亥，唔係八月，唔係。等陣先，你翻學嘅時候係有呢一科嘅，你背書背出嚟咁樣嘅喎。所以咪小學常識問答比賽咯，同埋玄學。啊，游出去喺下面啊！咁你讀出嚟啊！你讀出嚟啊！甲乙丙丁戊己庚辛壬癸。好，地支讀出嚟。你應該叫我讀啊，因為我會唔識讀呢啲字咯。你應該叫佢讀嚟。子丑啊，死啦，已經唔識啦。呢個係唐人個人。人子丑人，我會讀卵咯。冇兩點就唔可以做冇卵啦。冇卵嘅。OK，得，我走。背嚟有咩用㗎？其實唔係，但係我哋嘅年份其實我哋都要講甲子年啊啲咁噶嘛，咁所以咧，係 AI 幫你諗咗好多嘢，但係你又唔好 outsource 個腦去 AI 啊嘛。呢個係年份嘅意思係咪啊？天干地支夾埋咧，就會10個天干，12個地支12個地支就會係一個好複雜嘅一個系統。咁12個就係一個甲子年咯。OK，一個圈，即係你其實會計個 combination 啦。係啦，天干同地支夾埋個 combination 咧，咁就可以攞嚟計唔同嘅數啦，記唔同嘅日期。以前古代嘅時候，啲月曆就係會有呢啲字。冇錯。哦，即係嗰啲通勝咧，你都會見到有呢啲。好，下一條呢個係咩圖？哪吒，邊度嗱邊度佢個頭髮係咯。 Tips， 佢係地母經出現嘅一樣嘢。我估啊，係咪要射10個太陽落嚟啊？係嗰個後羿嚟嘅，你將後羿你講哪吒同呢位牧童擺埋咗一齊。有少少似送子圖喎，我唔知係咪啊？佢係春牛圖，就係中國古時咧就用嚟預知當年嘅天氣啦、降雨量啦、天干地支啊、五行啊，去大家去估個農作收成嘅一個圖鑑嚟。呢個肯定唔係小學咩風水題。呢啲咧係因為以前啲人太多文盲啦，咁所以要俾大家容易認識。文盲
晚都稱不上啊！我其實用呢張圖係你啱啱話可以睇乜嘢幾時好啦收成啊嘛。我做一個簡單嘅 example。嗯你見到隻牧童咧喺隻牛身嘅前面啦，佢係牽住隻牛啊嘛。係咁咧就代表咗當年嘅立春就喺元旦5天之前。如果嗰個牧童係企咗喺個牛身啱啱中間嘅話咧，就代表當年嘅立春咧喺元旦之前5日同後5日中間。咁如果牧童企喺個牛後面咧，就代表嗰一年嘅立春咧喺元旦5日之後。看圖講故事，仲要佢個日咧係有字㗎，仲可以上面識埋字。呢度係當係唔同嘅符號，等一啲農民就可以知道當年嘅天氣點樣，收成會係點啦。好得意啊成件事同。埋我覺得好有智慧啊，成件事。好，下一條呢一個係咩嚟嘅？咩嘅盤啊？紫薇，哇，好犀利啊！同學，終於直接答啱一條啦。誒唔係兩條。平時人哋講合指一算，哦，咁係邊方面嘅合指一算呢？計3合6合。冇錯，呢個小六合。哦，犀利！再下一條，呢個咩嚟嘅？呢個比較熟悉少少。我哋成日會講嘅呢樣嘢。呢個係新屋入伙，跟住會喺裏邊拆嘅嗰啲係咪？佢攞住嗰個叫做攞住嗰個攞間， O.K. 差唔多確實個樣咧係羅庚嚟嘅，咁但係咧佢係一門道家下面嘅派系，其中一種趨吉避凶嘅方法。咁，所以佢係一個八卦啦。冇錯，佢個形狀係八卦，但係咧佢係屬於奇門遁甲哦，奇門嘅基本遁甲盤。兩位信唔信玄學咧？點解咧？好明顯我係唔信嘅。點解咧？我唔好講得咁絕先，嗯可能唔係唔信，但係冇了解過。雖然我話我未了解過啦，但係唔代表我完全冇了解嘅。啊，咁幾時會有了解咧？通常你情場失意嘅時候咧，哎呀，你突然之間咧就想俾幾廿蚊嘅幫你叉下個塔羅咁樣噶啦。講到呢樣嘢，嗱，你係有研究嘅。你又感情失意啦。嗰陣時我好 lost 啊嘛，即係我覺得我一定要揾到樣嘢嚟捉住，咁問唔到自己咪問天咯。咁嗰陣時咁啱有條 YouTube 片彈咗出嚟，就係塔羅。咁我就諗唔得，我要學咗佢。但係其實我都冇學得好好，不過可以去試下嘅。我想問下呢一啲塔羅啦，咁通常佢出嚟嘅答案俾你嘅解說係，你覺得係比較中規中矩，講少少好嘅，再加少少唔好啊？定係有可能係佢會講到好唔好嘅？我覺得要睇嗰個人嘅磁場，出嚟嘅解說有冇可能係極端嘅？嗰個人嘅磁場或者嗰個人嘅運勢，即係咁啱好唔好呢？的而且確係會有少少牽嘅。哦，同埋都要睇下你問題點樣去問咯。而家你就心裏面默念你想問嘅問題，之後我就會喺呢個問題上面呢，就幫你解讀下你究竟過去、現在同埋未來嘅情況。咁係咪觀眾要估下我諗緊啲咩題目？啊，唔係啊，你要講出嚟嘅條文。你要同呢副牌 connect，可唔可以掂下佢嘅？可以啊。 The Bluetooth device Okay, is 繼續 ready to 有啲咧就 pair. 會數數目嘅，咁我就可以直接俾你抽。嗯，誒，咁就請你抽3張。好緊張，我依家免費有呢個塔羅。究竟 Tiffany 問嘅咩問題係咧？喎，你未問我咩問題喎？哦，嗱，我相信大家都好想知道嘅感情狀況，我自己都好想知道。即係喺呢副牌上面，我睇到嘅係呢張牌啦，就係一個女仔喺財富中間，呢邊係冇其他人喺度嘅呢張牌，你自己一枝獨秀嘅嗰種感以覺。我為中心，跟住我 surround 住我嘅嘢，都已經係我所有嘅嘢。我覺得你內心世界，你唔會因為金錢去左右嗰個人，你選擇嘅人，你亦都好着重你自己個人，亦都會有同啲人可能來往下傾下偈咁樣，但係未至於好 commit 嘅。雀仔即係傾下偈啊，即係佢唔係人嚟嘅，OK，唔係人，明白。咁呢個係以前係咪啊？係啦，以前死啦，即係話內心世界都幾豐盛下嘅。哦，呢個係講緊我內心嘅。佢喺物質上面豐盛之後，你自己有一種
OK 啊，我都唔錯啊。即係我咪簡單啲講就係我都咁有錢咯，仲使鬼要男人啊？唔係你傻嘅，類似呢個就係阿 Sir 嘅解讀咯。類似呢個係聖杯三。聖杯咧就係多啲感情上面流動，同埋你睇下三咧，即係成群嘅，咁所以咧，可能你而家呢個時間咧，你同緊唔止一個人有心靈上面嘅交流，即係可能係你會同好多人傾偈，朋友又好，即係可能你有好多細嘅 group 啊 OK 一個 group，你都係開心去 celebrate，可能一啲嘢唔係話男朋友咁樣啦。唉，早知我問細啲問男朋友啦咁，但係我會冇 feel 到你而家就係好享受同一啲團體、小團體去交流哇！咯。呢個係真嘅，係啦，有種解讀咧就係聖杯三講歡樂、喜悅、係啊，重逢、友誼，但不會長久。呢個時間你好開心咯，係你嘅生活、開心咯你嘅感情啊，或者你同人嘅交往好開心。係啲 friend 係係啲 friend 一個 group 一個，即係好似譬如我哋一個 group 咁樣。咁之後咧，感情上面咧，佢呢個叫做strength 力量牌。咁你可能會遇到一個比較強勢嘅人。但係你亦都可以用你嘅能力去馴服到呢個人。交流裡面咧，你係 feel 到你同佢係等級上面嘅唔同嘅，但係佢最後咧都會俾你嘅力量去馴服到咯。唔好意思，聽日我就去我就去做 zookeeper，你去揾隻獅子翻嚟，開翻隻獅子先馴服下佢先。佢馴服嘅意思係可能嗰個人比較反叛，或者嗰個人佢明白明白比較大男人，或者但係到最後咧，佢同你相處之後咧，佢都覺得我應該要聽你講，變翻做貼貼服服咁樣。OK， Yeah 多謝你嘅解說。我覺得人們只會着重於自己覺得啱嘅點，一大段嘢裏邊抽出個1至2句好重點嘅 keyword，而係我心裏邊覺得係啱嘅。喎，即係對號入座。冇錯，大部分人都係咁噶喎。如果依家我係一個小女孩，我同我男朋友鬧交喎，咁我去 tarot reading 啦，你叫我喂呢段感情唔長久，咁唔通你又真係去分手咩？我覺得當局者迷呢，就算人哋講幾多句，你都係只不過係對號入座，就係想聽自己想聽嗰啲嘢咯。我有個師傅咧，佢係咁樣同我講嘅。譬如我哋講呢啲係叫做 message 啦，佢都係俾你一個guidance direction 係啊 direction，但係你要唔要做咧？可能我俾咗你50%啦，但係你唔要去做，咁我都逼唔到你㗎。如果你唔去行呢個 direction，咁就會有另外一個結果咯。所以我覺得塔羅又好，算命都好，佢係時時刻刻都喺度變化，因為人嘅思維一直喺度變緊。即係當你唔聽嘅時候，佢就會衍生出更加多嘅可能性。我係唔相信佢只有一個解讀嘅，佢可以每一分每一刻都有唔同嘅解讀。咁你係咪嗰種聽完之後，聽完佢嘅解讀之後，你係真係會 follow 佢呢個 direction 嘅人呢？哇，好問題呢個。係咯我自己會覺得解讀。我唔會反抗，因為一反抗，我覺得就會少咗好多可能性。當我喺做決定嘅時候，我會醒起呢個 message 嘅時候，我就會咁我而家應該要點樣去做決定呢？ Jenny，你對上一次問事係幾時？我學咗塔羅牌之後呢，其實我有成日問嘅，即係意思自係己問自己，係自己問自己，因為嗰陣時我話我好 lost 啊嘛，所以我就會每一日當係好似解讀自己內心咁樣咯。因為我嗰陣時未識內觀。但係我就係靠塔羅牌學識點樣去內觀。我抽一張牌，今日我究竟嘅狀態係點？即係我同時學到嘅時候就會，原來我今日心情係咁噶喎，有遇到啲咁嘅事。咁當然有少少對號入座 feel 啦。但係之後我就發現，好似真係有呢個連結喎。咁之後就開始問究竟以後啊一啲運啊咁樣。但係我就冇再繼續做咧，係因為我已經揾到自己啦，係啦。真係喺低迷少少嘅時候先會做呢啲咁嘢啦。我覺得要睇你有冇呢一個 calling 嘅。OK，即係有冇嗰啲 connection。係，如果有一日你真係會行到呢條路，咁佢就會喺你面前，所以你係好彩嘅。我覺得接觸玄學咧，如果你唔係本身有呢個體質嘅話咧，你係真係要逼到人生嘅一個好低谷嘅時候，你先會所謂問神。只不過係因為我冇乜煩惱啫。咁啊，Jenny，你以前遇過啲咩煩惱令到你開始接觸啊？我嗰陣時係疫情嚟嘅，我啱啱簽咗
即係我哋而家嗰間公司啦，我留喺新加坡一個人對住4埲牆，你會問下自己究竟 shit 呢個決定係咪啱？我睇住我屋企人，哇，個個都嗰陣時未有 lockdown 啊，澳門，我咁開心，我喺度對住4埲牆，我日日都好崩潰。咁我嗰陣時又覺得唔得，曾耀晴你唔可以咁噶，之後我就開始揾出路啦。咁我咪開始學嘢，係 make sense 嘅，係 make sense。就係嗰陣時開始嘅。你揾過啲咩學咧？我揾咗塔羅啦，之後咧我就有諗住學奇門遁甲，係咩意思啊？即係類似睇卦。OK，即係卜卦，即係要背天干地支，但我發現太難。占星我都有睇過嘅，係即係阿唐奇陽嗰種占星，我嗰陣時你講多次。唐奇陽、唐以陽，佢就每個月都有開直播嘅，咁我就每一次都會睇，之後聽下自己嘅嗰個月嘅運程係點樣。咁問題嚟啦，咁你講到話玄學有唔同嘅範疇，係同時識2個範疇嘅話，你問同一條問題，你覺得會係啲咩結果呢？所以點解有啲人咧就會周圍問唔同師傅，聽最好，再聽最好嗰個，聽最啱自己嗰個。啱自己。但係我自己會覺得，當你嗰陣時嘅狀態係都係咁嘅時候，其實答案都係相近喎。OK，即係好似我自己去問牌，或者我想 AI 去問運程，都係差唔多嘅其實。所以點解我有時會覺得好似哇呢個人喺呢個宇宙裡面，即係冥冥中有啲嘢係會有跡可尋。你覺得哇有興趣到好似我嗰陣時咁要學啦，你睇到邊一樣嘢可能就係你嘅 calling， 好遠啊！你嘅人生會吸引咗你去邊一 part 嘅，冇錯同埋你問事嘅時候，你冇咩特別嘢想問咧，咁就唔好問啦。所謂不是不問。點解你覺得冇乜嘢就唔好問呢？當你冇事嘅時候呢，就係你人生嘅方向就係啱，因為其實人最後趨向嘅就係平靜，平靜呢係人生最好嘅一個狀態。咁你冇事嘅時候，咪即係平靜咯。咁就已經係上天安排咗咁好嘅一條路，咁就唔需要問。哦，你要問嘅時候，都係因為你有念啊嘛。哇，我感情點啊？咁即係你希望你感情有好嘅啫。我財運點啊？即係你覺得你財運唔夠好，咁所以你冇呢啲嘅時候，反而咁咪真係好好咯。明白明白。咁我希望大家都係咪可以咁樣希望？即係大家都冇念啊！哇！呢個非常之佛教嘅，即係貪嗔痴慢疑嘅事嚟希望嘅。大家都冇念，大家都開開心心過每一日。冇錯啊，開心真係最重要好，嘅。但喺我哋離苦得樂之前咧，我哋都有好多問題煩惱嘅。冇錯，你咪話好想知道更加多自己嘅嘢嘅，咁你而家可以試下用 AI 去 check 下你究竟運係如何。咩 AI 咁犀利啊？問星星啊，係真係有一個 app，有一個 website specifically 係係講呢一種玄學嘅。冇錯，係課命理嘅。叫咩話問星星， ？Ask Star。咁你登入咗啦，佢就會有你整體嘅分析啦。之後有咩月度嘅運勢預測啦，合盤。如果你識咗個男仔，你好想知道同佢關係如何，呢個哇就叫做合盤啦。冇錯，或者同任何人嘅關係都叫合盤，即係兩個人夾埋一齊。通常啲人會等到結婚先合盤嘅，但係係有陣時大家開始拍拖又會睇下都會咁啊，係啦。啊急啦咁樣明白。啱啱講到有好多方向啊嘛，咁佢呢個就全包俾晒你，之後有呢個西洋占星啦，之後紫微同埋八字都有嘅，一次過。唔同嘅範疇。係啦，唔同範疇擺埋一齊。哦再加埋你 MBTI，喂，話時話你 MBTI 係咩？咁我就入咗我嘅生辰八字啦，因為可以入埋時間會準確啲嘅。之後你仲要入埋你自己嘅出生地係。同埋 MBTI，入晒去之後咧，你就可以按排盤，佢就幫你幫我計緊。係啦，你可以試下，之後你就睇下佢嗰個命盤同你 so far 你人生經歷嘅有冇重合。好嘅，提交此報告。係啦，需要幾分鐘嘅。哇！真係第一次，我交咗呢個第一次俾 Ask Star 喎。入咗去之後咧，佢就有個快速解釋，或者有個深度解盤嘅。哦，好得意啊！佢呢度寫住大師聯批。佢有一個叫做金句啊，我自己會有個月曆啦，咁、上面就有金句，每一日你睇一句之後就 motivate 自己。OK，我個盤已經排咗出嚟啦。講俾我聽。神奇嘅地方係，咁樣俾我佢個睇下。分數咧係準確到驚人咯。我近排狂剪片，係。好辛苦嘅，即哇係見唔見到啊？呢度話你嘅野心係好高喎，which 係真係嘅咯。
咁之後財富資源係100分咯，六邊形戰士。我可唔可以對比一下你嗰個盤啊？我好似咁差咁嘅，事業與野心係62分，真係好低啦。之後感情與愛情係53分。咁少？你啱啱嗰個塔羅牌你係同朋友啊嘛？點解好似咁慘咁嘅？但係你睇下財富與資源真係100個。大家都賺緊錢喎，原來。佢 keep 翻，你問咗未啊？我覺得我自己絕對冇你咁事業型咯，唔可以話完全零野心，但係一定冇好高嘅分數。而呢度係 show 咗出嚟，你幾多分話？83，我要去到100分。OK， 等先，有一個好慘嘅嘢，佢話我靈性與直覺係0咯，係什麼意思？靈性與直覺呢？我想知。靈性就係我哋講緊玄學，點解我哋咁強烈嘅對比就係我係會接觸玄學，你咪完全係明啊！黐線咁準嘅，你話你完全冇問過事，我係勁問事，之後又學呢啲100你幾多？100分啊！哇，咁我試玩咗呢個之後。我諗我以後有啲咩都會問下喎，係嘛？跟住我就要撳入去深入解盤先，睇下有啲乜嘢先。呢度已經出咗嚟啦。係人生整體運勢分析，講下我事業發展先。佢話你的職涯不是走最直線的路，呢個係同我師傅講一模一樣嘅。所以我天生有把事情做好、做對、做得能被信任嘅特質。我唔係為咗頭銜而工作，而係會想因為將一件事做出標準而被看見的人。即係話你追緊夢啊！我覺得我被了解，你知唔知？我被個 AI 了解。哇！好，職涯發展。哇！你要讀出嚟觀眾先知嘅。sorry，震驚咗先。震驚緊咯！佢話我係比較走服從型。跟住佢話代表你嘅事業唔適合被單一嘅傳統捆綁，你需要自由度，例如媒體、品牌、內容。吓？黐咗線！喂 ，CCTV，佢建議我先考慮做創作者經營。content creator，同埋佢係好 organize 嘅，佢所有嘢係俾你喺度。原來我係向緊我人生該行嘅道路上面啊！佢話我嘅感情模式唔係唔投入，而係投入咗之後我驚啊，所以我驚會被受傷咯。哦，你俾人即係傷害過嗎？咁 sort of 一定有嘅。佢話你的感情不是不能愛，而是很難輕鬆地愛。咁金句嘅 feel 嘅，即係事業又係要自己即係闖，之後愛情都係要好難咁樣去愛。人生黑幕，講到眼濕濕喎。我在關係中需要精神交流、價值觀嘅交流同埋深層嘅真誠。睇到完全唔想繼續做嘢添。唉，哇！救命啊！因為我一直係覺得，呢啲嘢我寧願唔信嘅，即係問我信唔信命，我係50-50嗰啲嘢，我信命但唔認命嗰啲嘢。但係依家咁樣睇咧，佢講嘅嘢又真係準喎，好客觀地睇。我覺得其實係人生係嘅，你可以有自己嘅路冇問題嘅。但係當你有呢一個資料嘅時候，我有多個 reference 咯，即係我可以睇下，原來我生命有呢個咁特質，我係咪可以考慮？即係譬如我而家唔係做緊嗰個方向嘅，咁如果我排斥佢，可能就會少咗機會。但係我而家知道，原來我有呢個能力。喺我生命裏面，係咪我都可以嘗試，可能做得更加好，讓你更加有 motivation 嘅一樣嘢？冇錯，往好嘅方向諗。冇錯，咁人生都係要越行越好。耶！你哋睇完自己嘅命盤之後，同我哋分享，會唔會好似我哋一樣咁震驚啊？今集完全係真情流露，好驚訝！如果仲未 subscribe 我哋嘅 channel， 記住 subscribe 同埋開埋個鐘仔，記得 like 同埋 comment。咁我哋下集再見。NG 班房下堂再講。話時話你 MBTI 係咩？我係嗰啲每一次 check 完之後都唔記得咗自己 MBTI 係咩嗰啲人嚟嘅。ES 之後 FP。唔怪之哇！Sorry， 唔知佢講緊啲乜。你個 ESFP 咩啊？咩意思啊？真係 SF 同 P 都係一個非常之講 feel 嘅一個人嚟㗎。咁係真。你 MBTI 係咩啊？我自己咧測出嚟咧就係 I 人。
但係個個都覺得我係 E 人，唔係，我覺得你係 I，你極級 I。真㗎？哦，我淨係知道呃唔到 E 同埋 I 咯，後邊嗰啲我唔知啊。你講啊。係我係 係。INTJ，即係我係同你完全相反，兩個極端嘅人嚟㗎。真心咩？做節目就好係啊，我而家發現原來點解咁夾就係因為好極端咯，我咩叫哋點解咁急啊？我哋咁夾哦，咁夾，我哋好夾啊！兩個都係嗰啲廿八嚟㗎喎，呢個樣。我哋之前咧有條留言，Jenny 啊，我覺得你個樣咧好似 Gen Z， OK 你實質咧係90後，係聽落好似80後，好中肯啊！題外話啦，但我未識你之前，以為你同我一樣歲數咯，18、19，真係。聽完之後覺得囉嗦過我老母。聽完之後我嚇親我整整嚇咗我2日咯。我愛你，我愛你，Two 恒生銀行恒生銀行。持久。兩位同學練下咬字，係我自愧不如，因為以前我係朗誦嘅，我以前發音係準確啲，而家我以前都係朗誦同埋辯論嘅，嘅咁所以咧，我而家又要做翻個辯論嘅 coach 啊。我唔知點樣為之懶音咯。有兩個方面，第一個就係咬字唔夠實，咁就好掠。咬字唔夠實第二樣嘢咧就係聲母啊，總之就係發嗰啲你、哦，愛呢係聲母啲音咧就弱啲啦用錯咗咯。明白。我覺得好掠係真嘅。係由刻畫大廚幕後灣底精心製作的韓國年度話題綜藝天機試驗場，自開播以來，位於社交平台引起極大討論度更榮登2026年 Disney Plus。哇，好辛苦啊！其不過我實 feel 到咬字真係準咗好多唔知呢個方法係咪真係好有用呢？定係會有啲更加專業嘅方法呢？而家試下，節目大膽之處在於破天荒地首次集結49位橫跨點讀啊呢個字，薩滿無私四取八字塔羅面上等領域的頂尖命運術士。哇，好攰啊！係嘛？呢個位好酸咯。你話呢個方法專唔專業咧？係土法啲噶啦。但係當年粵劇到黑白片嘅演員，到後來邵氏嘅演員咧，佢哋都係咁樣去練個咬字嘅。兩位加油！